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台仔好玩 game 啦。今日我哋會玩4×4 Off-Road 嘅 Parking 呢關呢，我就玩到第3，好似依家出到跑車個關卡啦。呢度就係呢格啦。吉普車我就用過啦，過咗關，買到錢就好啦。好，開始。等先啊，好煩嘅。嗱，一陣唔好就凳啦，好煩啊！合作啲唔該。快到！終於搞掂啦！哇，玩一關呢都要成4分鐘哇！所以嗱，大家記住呢關，你一定要小心啲。好，下一關嚟啦！我怕你咩？我唔怕你噶。嚟啊，借抽啊！借抽！我咁快到終點，冇可能啦，肯定。我知點行啊！佢擋住我而家，搞錯啦！哇！嚇親，仲以為轉咗，你梗係瞓低喺度玩，我都想講，係極難玩，我想講。行，趁我手機冇電，你唔好再玩嘢。你黐線㗎咯，我想講。繼續行。好彩。停。
啲。哎呀！你唔好做啊！死咗啊！唔好玩嘢啊！我去翻車庫先。哇，好難玩啊呢關！黐線噶，險過大頭啊！哇！呢個真係絕世好車，真係唔知點攞咯，係冇可能攞 super car 嚟噶。唉，好，我玩翻舊關卡，呢個都係跑車嚟嘅，但係冇嗰架咁快啫。好，我全部就係攞人牌嘅，你見唔見到？好，好慘啊！笑殺咗啊！開波！死啦！呢隻古典跑車，我衰啊！喂啊！入嚟喎，即刻撞你，唔好玩嘢喎！好，陣間啲叫我即刻衰，唔係啊！好，我而家玩 free time，我唔理。嚇？唔係啊嘛？有咩阻住啊？好恐怖啊！喂，靈異事件啊！哇，真係〜飛車哇靚啊！呢個狂嘅時速啊，真係。繼續。屎忽落地搞到衰咗。大哥。條聲。算啦，好啦，今日玩到呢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